歡迎提名我哋最佳男主角劉青雲先生，仲有提名我哋最佳女配角谷祖琳小姐，仲有嘉賓仲有我哋嘅演員 Eden 呂爵安，仲有我哋提名最佳新演員嘅蘇文濤啦。哇，仲有咧頭先大哥提到嘅所有獲提名嘅各位嘉賓同埋台前幕後嘅各位工作人員，歡迎導演，歡迎你哋。Hello， 歡迎晒。歡迎咁多位。即係咧，通常大家睇我喺呢邊咧，褪到有幾遠咧，就知道團隊有幾強大，同埋有幾多嘅提名啦。咁佢哋非常厲害啦，有11項提名。咁啊，當中好多獎項咧，我諗心情都緊張。不過我哋問過心情應該最輕鬆過先啦。不如問下 Eden 啊，哦係今日做嘉賓身份去支持團隊啊。對於爸爸呢套戲同埋你身邊嘅爸爸，係咪都好有信心咧？首先真係好榮幸今日可以出席啦，同埋會幫佢手去介紹《爸爸》呢套電影。咁同埋我對我嘅爸爸啦、我嘅媽媽啦、我嘅年輕版啦，同埋導演啦、編劇啦，就團隊每個都好有信心，所以一定 OK。冇錯，呢個合作獲得一個咁好嘅作品，今日都獲得咗非常之多嘅提名。我哋首先喺維港前一齊影翻張相先啦。冇錯，最想見嘅人喺晒前面，咁梗係要一齊影張相啦。今晚就影完張相，參加完我哋嘅頒獎禮，夜晚就再去 party 一齊玩，預埋你添啊！正如導演都話啦，即係團隊中雖然有好年青，亦都好有經驗。譬如就算好年青，譬如 JoJo 佢哋都已經係咪第一次提名金像獎咁係啦。所以其實呢個團隊咧，俾我哋感覺到咧非常有活力，亦非常之有經驗，兩樣都非常之預備得好好嘅。好，同我哋嘅鏡頭打一個招呼之後咧，就可以繼續去我哋個 party 繼續去玩，繼續享受，繼續 enjoy 啦。Thank you， 多謝晒咁多位，亦都咧希望你哋今日會玩得開心。Thank you， 祝你哋今晚獲得非常之好嘅成績。謝晒咁多位嚟到先啦，我哋歡迎爸爸嘅團隊啊！係啦，咁啊非常之開心啦，因為有非常之多嘅提名嘅。咁不如先講下咧，即係哇，有冇話對今次即係自己呢部電影啊好有信心，或者最想攞係咩嘅獎項咁樣咧？有冇講？問下有冇導演先？問我啊，我最想攞咩獎啊？其實最好攞晒啦。咁但係就唔好咁貪心嘅。咁我覺得今次我哋呢個團隊裏邊有啲資深嘅人啦，包括演員或者係工作人員啦。咁有啲係年青嘅。咁我覺得大家能夠參與都好開心。咁但係我好期待今晚我哋每一位演員都能夠得獎。演員嘅獎項嘅希望係你咧？我當然係同阿翁子光同一個諗法啦。我2日前啊，同阿翁子光爸爸食飯嘅時候，佢話：哇，你哋導演獎同埋編劇獎要爆冷先攞到喎。我都好希望，係啦。所以你都會希望即係攞到，即係可能演員以外嘅獎項都攞到就最好啦。當然啦，係最好啦，最好大滿貫。當然。咁當然都要同咧，即係今日咧就係一家人咁樣嘅一齊出席啦。咁啊，不如都講下自己即係今日嘅嚟到呢一度嘅心情係點樣先啊？好嘛？問下青雲先啦。係心情係當然係愉快啦。咁樣我哋係除咗個女冇嚟之外，其實都大家都齊全啦嚇。咁我覺得好啊，我都未試過，我真係未試過有個 family 咁樣大家一齊提名，我覺得係幾好玩啊嚇。即係一家人一齊，你哋嘅感覺點樣咧？一齊行紅地氈啦。好多歡呼聲啊！喺我隔離好多歡呼聲。唔係，我都係啊！好似有一種體驗，有一種係咯冇體驗過嘅體驗，我就好似即係好似做緊明星咁。雖然我唔係啦，係啊，但係嚟到今日都係好開心啊！有好多冇見過嘅人都見到啊，行咗紅地氈。可唔可以講下咧？即係今屆亦都有份角逐最佳新演員呢個獎項啦。自己知道咗呢一個消息嘅時候，嗰個反應係點樣？知道呢個消息嘅時候，一定係開心，同屋企人即刻講：喂，金像獎喎！然後就喺度係會諗，係咁喺度諗，係會如果我攞咗會講咩好咧？會講咩好咧？但係到今日咧，其實都唔記得晒㗎啦。係，當然亦都要問下谷祖琳啦，即係知道你今屆有機會提名最佳女配角啦，有機會係有機會得到最佳女配角啊！其實都好耐冇參與香港電影金像獎，係咪？再次翻嚟個心情係點？都幾好啊！好期待一陣間個 party 啦，又好期待一陣間 after party 啦。
已經諗定個 after party。係啊，約咗好多人已經。係啊，可以見翻好多。係啊，係啊，係啊。Eden 又請你講下啦。我今日係嚟支持我屋企人嘅，係即係好榮幸參與到呢部電影，今日有個機會可以介紹翻呢套電影，所以好開心，同埋都好戥大家開心，希望有好成績。係，因為頭先你哋就係成家人一齊去行呢一個紅地毯啦。咁之前咧就即係譬如可能喺啲謝票度咧都有機會會咁樣嘅，但係今日咧就大家都好盛裝去打扮嘅，會唔會見到嘅時候都話哇，即係睇落去完全唔同晒啊，好靚仔啊咁樣咧，有冇呢種感覺？絕對有啦，阿媽都係咁撐住條裙啊，即係佢話為咗呢套裙都好耐冇。因為阿媽今日好性感啊嘛。係啊，咁所以好特別咯，可以一家人咁樣嚟呢個場合，大家盛裝出席真係未見過，同埋Dylan今日都與眾不同啊，感覺。特別靚仔咗有冇？冇錯。係。好啊 ，thank you， 唔該晒，預祝你哋團隊一家人都旗開得勝啊 ！thank you 導演 ，thank you，thank you。這是愛，似驟來，他朝怕驟然失去。一夜之間，美好嘅家庭淪為人間悲劇。一場無情嘅殺戮，空蕩蕩嘅屋企就剩返孤身一人。點解最親嘅兒子會變成殺人犯？點解不幸嘅事情會發生？既係至親，又係仇人。但係無論如何，你永遠都係我嘅爸爸。